多謝教育局咁支持我哋去做一件咁嘅新嘅事情。我哋更加感謝賽馬會1700萬咁大筆嘅一個資助，使我呢個夢想可以成真，使我哋能夠嘗試一種新嘅方式去教導我學生。所以嗰個意義咧，我覺得係好大嘅。公海大學嘅開放教科書正正係一個正面嘅示範，展示大學學者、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教育城同埋咧參與學校嘅共同努力成果。我哋衷心希望香港公開大學同埋其他嘅教育界嘅朋友能夠繼續開發相類似嘅項目，俾老師、俾學生提供更加多優質嘅學術教材。咁我諗有三點，我哋覺得係好有意義，亦都好值得馬會繼續支持。首先就是開放啦，公開嘅，而家最想要公開。第二就是免費，唔使錢。第三就是隨時隨地。咁呢三個元素咧，好正係嘛？所以一定成功啊！所以今日有咁多傳媒嘅朋友，我希望大家幫手推一推啊，推動多啲引用，好唔好？